你咁樣係鬧人嚟就唔啱。咁咧，人哋嗰個71裏面嚇，人哋服務員，人哋都唔會話。係啊，會咁樣攞啲垃圾抌自己門口咩？起碼呢全部都係啲買嘢嗰啲人諗㗎啦，係嘛？點會自己抌自己嘅門口？係啊。首先唔講呢啲，就係嗰個垃圾係你收嘅，你就收啊，你收政府嘅錢。唔通係一個嚇請你嚟掃街咩？請你嚟坐咁咪攞人工啊，唔使做嘢。以前係喎，以前如果唔係啲人喺度影相個個打卡跟住坐啦。係。嗰啲滅鼠嗰啲啊，清潔嗰啲個個都係咁。所以好多人都承包垃圾啊，係啊，出嚟做，跟住承包嗰啲大廈嚇，承包啲大廈。